喺邊度啊？頭先即係喺機場啊，其實都係 Sweden 嚟嘅喎，嗰酒店係嘛？係啊，翻到啊哦，OK， ，yes，翻到。嗰個機場酒店咪爭啲啊，即係嗰個電視爭啲，好似冇電啊個遙控，我懷疑個遙控冇電。你都瞓完就走啦，都唔冇時間。哇，7分鐘啦，呢度玩咗。好，快捷影一影廁所。好 standard 啦，都係。好，得。呢個酒店幾多錢晚呢？都要800幾。請問下呢位貴賓 VIP。原價800幾蚊一晚，而家 upgrade 咗咪1000蚊一晚咯。哦，呢度住會幾多晚呢？你會2晚。哇，都 OK 啊，唔使周居勞頓。係啊。今晚我哋又走去揾翻 VVIP 食飯啦。係啊。都有緣喎。Celia，佢都係住呢間酒店喎，真係好有緣喎。係啦，唔知佢住邊層樓啊？可以問下佢嘅一陣間。佢而家未 check in 啦，如果係就唔係，可能佢都有加。佢又加錢係嘛？有得加又加錢，好似你咁。咁佢又去帶住女女啊嘛。我哋作為 big spender 咁噶啦，好啦。好啦，拜拜。啊！呢度又好暗啦。睇唔到。係啊，唔係睇唔到嘅，但係好暗咯。我覺得喺呢個唯一一個位唔好咯，唔夠位啊，即係好容易撞到。呢邊會好啲啦，你就咁樣講拜拜啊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啊，你撳啊，你撳個紅色掣。撳咗啦嘛。